地址喺香港仔新填海區2A 劉記艇仔粉。香港仔海濱花園啦，鄰岸呢就係鴨脷洲同海怡半島啦。而喺岸邊呢都泊咗好多嘅船隻，喺唔同嘅時間好，有唔今日嚟同嘅景色到香港㗎。仔海濱花園嘅海旁嗰度，我哋晒傳聞之中嘅艇仔粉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Ready，高啦我哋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行去劉記艇仔粉。喺呢個艇仔粉上面呢，見到一隻吹氣大熊貓嘅。咁跟住呢，佢就有一道木橋啦。咁跟住我開始上船啦。好，首先我哋會行嗰個木橋啦。咁就去到呢個艇仔粉上邊一個船泊嘅地方嘅。咁見到船泊上邊呢，就有兩個木凳啦，牆身都有啲餐單嘅。咁跟住縱觀四周圍嘅環境呢，都似一個船艙咁樣啦。而側邊呢，就有一個嗌餐嘅櫃台。當你揀咗餐之後呢，咁佢就會嘟機啦。嘟完機之後呢，就可以用八達通俾錢啦。俾完錢之後呢，咁其實都係等咗好短嘅時間嘅，都係約莫個零字到啦。咁啊整咗艇仔粉啦。嗱，咁你可以選擇喺船上面食啦，如果你唔暈船浪嘅話。不過呢，我就係都係揀咗去對面嗰個海濱公園嗰個地方度食嘅。好啦，開餐啦。嗱，打開咗之後呢，就見到有好多嘅招牌艇仔粉嘅材料啦。咁開始試食。個奶粉真係唔差喎，曬個叉燒先，都幾好食啊！咁呢個傳聞之中嘅艇仔粉真係唔差，大家可以嚟試下㗎。佢都好貼身嘅，將所有粉同麵呢分開咗兩個兜嘅，我就溝埋落啲湯度食啦。咁味道都真係好好。你都提前呢掃個 QR code，跟住落單，然後到差唔多時間去攞啦。其實香港嘅艇仔粉呢，都買少見少啦，而劉記艇仔粉就係其中一隻啦。佢都由船上邊呢搬咗喺岸上邊，可以去鋪頭幫襯噶。咁但係食完之後呢，就海濱公園欣賞下嗰啲圖像啦，反映翻當時嘅漁民生活噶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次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嚟緊我會為大家介紹更加多不同嘅美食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